親愛嘅弟兄姊妹，主內平安。感謝你願意參與主日崇拜嘅收奉獻侍奉。呢段錄音係喺款待組核心成員嘅同意下製作嘅，目的呢係為咗協助你喺預備參與呢項服侍嘅時候有更清晰嘅指引，同埋有更好嘅心態嘅準備。讓我哋一同呢以謙卑同埋感恩嘅心喺神面前獻上我哋嘅侍奉。以下嘅內容咧，主要咧有8點，請大家耐心去聆聽。第一係服侍前你嘅心嘅預備，喺投入收奉獻嘅侍奉之前，鼓勵你先自己去默想一下，奉獻對於你自己嚟講代表什麼意義呢？有時候崇拜後或者會有新嚟嘅朋友或者剛信主嘅弟兄姊妹，佢會主動去詢問奉獻嘅意義嘅。如果我哋有清楚嘅認識，到時就可以溫柔地同埋有智慧地去回答佢哋。呢一個亦都會係一個美好嘅見證。第二呢，係服侍嘅準備同埋我哋嘅儀容。請你呢按時出席崇拜，而教會呢對侍奉人員呢係有要求提前到達場地嘅呢方面嘅要求嘅。請你主動去了解同埋準時去出席，並且咧穿着整齊端莊嘅服飾。要留意咧，避免穿着短褲、拖鞋或者過於暴露嘅衣服。但係咧，亦都冇需要咧穿着一啲過度華麗嘅裝扮嘅衣服嘅。總而言之，就係以整潔合宜為原則，咁就可以啦。第三咧，係款待人員嘅分工同埋配搭。每次收奉獻嘅服侍呢，我哋都建議由2位弟兄姊妹配搭。一個人呢係負責左邊嘅會眾席，另外一個呢就負責右邊嘅。其中一位呢亦都需要負責協助崇拜後呢點算個獻金嘅。請2位呢喺事前呢做好溝通同埋做好安排。擔任點算金額嘅侍奉人員呢，需要熟悉本地硬幣嘅種類。如果你唔係好確定嘅呢，可以睇翻我哋先前製作嗰個嘅教學影片嘅。呢個呢係可以向款待組核心成員咧去索取嚇，唔需要客氣。第四呢，就係奉獻收集嘅流程。收奉獻呢，可以由會眾席最頂排開始，你透過溫和嘅語氣、手勢或者眼神呢，去讓弟兄姊妹明白奉獻袋要傳遞嘅方向。亦都同時咧，請你留意一下會眾席以外呢，會唔會有人呢去想參與奉獻？如果有需要呢，可以主動呢去前往去收集，讓所有嘅弟兄姊妹呢都有機會參與嘅。當完成咗收集之後呢，請向牧者點頭或者以手勢示意啦，以便呢進入謝禱或者係崇拜嘅下一個環節嘅。第5方面呢，就係尊重嘅心同埋正面嘅態度。喺服侍嘅過程中，或者我哋會睇到會友呢奉獻咗幾多錢嘅，但係請你記住，我哋唔係審判者，而只係橋梁同埋見證人。每個人奉獻多少呢，神自己會監察，亦都會以佢自己嘅心意咧去悅納。希望我哋咧唔好比較，唔好論斷，單以喜樂嘅心去完成我哋嘅任務就可以啦。如果可以嘅話呢，請帶住微笑，並以雙手傳遞同埋接收奉獻袋，以示尊重嘅。第6項呢，係希望大家負責任地管理個獻金。由於奉獻牽涉到金錢，清晰而且公開嘅流程呢，係能夠建立信任同埋保護嘅。收奉獻前後，請將奉獻袋咧放喺會場當眼嘅位置，例如係一張工作台嘅上面，唔係一張凳，我哋唔建議用凳嘅。如果揾唔到合適嘅台呢，可以同操作電腦嘅同工溝通一下，借用部分呢個桌面嘅空間。當牧者為奉獻禱告嘅時候呢，請你面向會眾站立，將呢個奉獻袋呢保持喺會眾嘅視線範圍裏邊。完成咗奉獻之後呢，
亦都請你避免獨自同埋隨意去接觸呢個奉獻袋，要直到負責財務嘅信託人親自嚟點算金額。嗱，你所需要做嘅嘢咧，就係協助佢去點算核實嘅金額，並且確認無誤咧，然後咧就簽署記錄嘅。第7樣咧就係奉獻袋嘅保養同埋歸還。奉獻袋咧係屬於教會公共嘅物資，請你愛惜使用。如果發現有破損，就請盡快回報俾負責嘅同工，以便妥善處理嘅。嗱，點算完成咗之後咧，請你將奉獻袋盡快去交回。目前奉獻袋咧係由黃牧師去保管嘅。如果日後咧有所調整，款待組會另行通知嘅。第8咧就係善用教學資源。款待組咧就曾經製作過收奉獻流程圖，可以作為你嘅參考同埋溫習之用嘅。歡迎你向咧任何一位核心成員咧去索取。最後咧，我再次感謝你抽出寶貴嘅時間參與主日嘅侍奉，並願意咧以敬虔同埋喜樂嘅心完成呢項美好嘅職責。盼望呢一段指引能夠幫助你預備心靈，同埋幫助你執行職務，亦都讓弟兄姊妹咧喺崇拜中感受到彼此合一同埋尊重。願主祝福你嘅侍奉，亦都祝福整個教會喺敬拜同埋奉獻中一同經歷佢嘅豐盛嘅恩典。多謝大家。